我哋係澳門學16號一班太理想嘅學術宅男。大家好，我係澳門學16號嘅 Jasper。我係阿恒。好啊，咁今集咧就 EP105啦，主題咧就如大標題所講啊，就我哋要詳細講講16號結束之後，我同阿恒開嘅另一個 project 啊，一個大嘅計劃，就係關於我哋要成立一間專出澳門相關研究著作嘅出版社。對於我哋點解要揀呢壇嘢，阿恒係有咩睇法先？我本身因為我哋而家準備緊要出第一本新書嘛，其實呢個係有段故嘅。本身搞出版社咧係我主動提出先嘅。我點解會提出係因為本身我哋16號累積咗一定嘅文章嘛。咁其實我哋第一本書咧，其實係要出同16號好緊密本身係要出一本同16號好緊密相連嘅一本書。咁後尾因為種種原因啦，咁就冇出到，就決定唔出嘅。咁所以本身唔出啦，咁就所以諗住就唔搞出版社啦咁樣。後尾係機緣巧合啦，跟住係有一個我哋16號嘅一個香港嘅一個讀者咁樣，咁佢就唔知又有乜嘢因緣巧合，咁佢就認識咗我哋依家第一本書。我哋依家第一本書係一本葡文書嚟嘅原本，咁佢就再引薦咗俾我哋。咁係其實本身我哋唔諗住出書啦嘛，唔諗住出出版社啦嘛。佢其實係同阿志輝聯絡先嘅。咁呢本葡文書咁，其實佢就都揾咗一啲現成嘅出版社。咁其實咧，好似即係據我所了解啦，係即係好似都冇其他出版社有興趣咁樣。咁我哋有啲似係接咗落嚟，接咗呢本書落嚟嘅咁樣。因為我知道大家可能都有啲印象，就係我哋即係最近一排都話要出一啲關於書嘅內容，譬如阿恒話佢想介紹書，咁我哋又出一個叫做幫你選書嘅服務啊嘛。咁之後，既然我哋想做啲書嘅內容，咁阿恒有一次咧就提過話，佢有啲想開即係出一個出版社。咁但係其實我第一次係冇興趣嘅，因為我覺得好煩，即係又個階段係覺得又要接16號啦，即係接埋啊，之後又要接埋啦，跟住又要重新開一壇要好正式嘅嘢。跟住我就覺得好多嘢要搞，又要搞公司啊，要重新嗰啲，跟住又話即係第一阿恒啱啱都講到啦，第一本係我哋自己嘅書啊嘛，即係老實講就係某程度就係我哋改編自己曾經寫過嘅嘢咁樣嘅。咁但係整得一半咧，大家又意氣闌珊啦，又冇再繼續落去啦。咁所以我嗰陣時係冇乜動力嘅。然後呢個就大家就冇傾一排啦，跟住就嗰個香港嘅讀者佢就參加咗一次新書發佈會。咁我新書發佈會就係關於，其實而家大家都應該知道，我哋呢一集推出嘅時候，我哋嗰個新書嗰個預購咧已經出咗嚟㗎啦。就係一本關於葡文嘅學術著作。嗰個讀者我係識嘅，咁佢就傳咗俾我，就話好有趣咁樣，純粹分享咁。跟住我就醒起阿恒，我而家嗰陣時係即刻傳俾阿恒嘅，咁就話喂，呢本書有啲料到喎，好有趣喎，即係。同時，因為我哋之後有一集會再專門介紹我哋呢本書嘛，咁詳細嘅內容我就唔講啦。但係嗰一刻咧，即係我大概睇到佢嘅介紹內容之後咧，跟住我就覺得哇，好啱啊！回答到好多我哋以前關注嘅議題，譬如阿恒嘅關注啦，澳門史嘅研究咧，亦都係我自己關注嘅，譬如政治方面嘅嘢啦，即係殖民嘅治理啊，嗰啲管治嘅制度嘅問題啦，咁就覺得自己冇去追求嘅實踐，好似天降一個嗰啲叫咩啊？降大任於斯人也嘅呢個感覺，跟住就一拍即合啦。總之就係咁就開行推一步就去後續搞咯。而家就變咗係16號準備完結之後就會開始我同阿恒嘅。咁當然其他之前嘅人，即係呢一次出書我哋都用咗好多人情牌啊，所以都好多謝佢哋。咁就之後就應該會有繼續唔同嘅計劃嘅。係咯，咁我都想補充少少，其實因為啱先志輝都有講過，其實佢對我嘅第一次嗰個出版咧，其實佢後尾係即係不感興趣，之後同我講就話算啦，不如咁樣。咁我其實咧，我內心係
都冇乜嘢咁，覺得都好嘅咁，因為我自己係都成日同我講，有自己係比較中意，即係我對歷史研究以外嘅事情嘅興趣就冇歷史研究咁大啦，即係歷史研究嘅興趣就好大咁，所以當下佢話對於我哋第一個出版計劃都算嘅時候，其實我OK 啦咁樣咁就，跟住我就開始投入更多時間去做研究計劃啦，咁所以後尾佢同我轉達呢本書嘅時候咧，反而我其實係有少少猶豫嘅。我真係老實講，我真係有少少猶豫喎，因為本身我自己即係我自己同志輝有個好大分別係而家志輝即係比較 free 啊嘛，即係我自己係仲要翻工咁所以嗰陣時我就喺度諗，其實唔搞出版社未嘗，即係其實我自己嗰陣時喺度諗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其實咧老實講，我而家睇得多什麼，即係而家如果對我哋聽眾有心想做咩斜槓人士，可能你自己都有啲心理準備，應該係攰到你阿媽都唔認得嘅。其實即係老實講，真係攰到我哋阿媽都唔認得。所以大家冇以為你嘅斜槓越多啊，啲人好似好犀利咁樣。我覺得即係睇人咯。其實大部分人應該唔係適合即係有一個斜槓已經係攰到你死咁。我而家如果再搞出版社又多一個斜槓咁，所以我反而我嗰陣時係有少少猶豫，因為我本身已經係我甚至乎已經係到咗個階段，我甚至乎係評估緊啦，我係咪要 quit 咗我而家份工嘅嗰陣時？點解啊？因為我覺得我個歷史研究即係你想全心全力去寫你個歷史研究計劃，所以你就評估不如 quit 咗而家份工。因為咧，我而家好似拆開咗少少啦，咁即係可能觀眾都中意聽呢啲啦。因為咧嗰陣時我係請咗一段都大概成個月嘅假冇去翻工嘅，咁嗰成個月咧，我又唔係喺屋企瞓覺嘅，我就去咗中研院嗰度睇檔案嘅。咁你嘅休息都真係好鬼歷史咯，即係好歷史人咯。即係你嘅擺脫工作壓力嘅方式就係全身投入去歷史研究，犀利。唔係好開心嘅，我覺得係有少少係即係志輝以前我講我心流啊嘛。啊，即係冇錯。我係有少少覺得唔想冇咗呢種生活添咯。嗰個月即係我係好即係突然間係好唔想翻工咯。之後嗰個月仲想講翻多少少，因為嗰個月咧。我之前有寫過文，即係台灣嘅檔案開放程度已經變得好勁啊嘛，所以當我嗰個月投入翻同我碩士睇嘅時候咧，個差嘢係非常之明顯，即係佢數量係多到咧，即係我自己咁樣粗略評估，應該幾十萬呢批就唔甩，即係關於澳門啊，幾十萬呢批就唔甩。咁呢個數量已經係一個即係令你值得興奮嘅事情嚟嘅，其實係。所以我嗰一個月睇完之後咧，我其實而家無時無刻都喺度評估緊，我幾時要卸一啲cut 咗份工啦，跟住同埋我有講多再少少，其實16號結束對我嚟講都係一件，即係點講好啊？都係一件對於我全心全意投入歷史研究嘅，都係一件我覺得係好，即係站喺呢個角度嚟講，都係一件好事嘅。因為其實我都有呢個感覺啊，我自己都係。大家 follow 10號就知道，我其實要參與真係唔少，真係平時即係大家即係而家平時有聽開，平時錄 podcast 其實即係我都算係製作啊、錄音啊，即係我冇剪啦，跟住文章我都要寫啦。咁平時有啲咩行銷宣傳嗰啲，全部 click cut 啦。其實即係我跟住呢排，因為16號又冇啦，所以又開始拎翻起以前啲歷史書去睇啊。我覺得冇睇書真係好奇怪咯，作為一個要研究歷史嘅人，即係 anyway 啦，咁種種因素咧係令到我對於志輝呢個又要再搞出版社，其實我嗰一晚係有猶豫，但係我最後我覺得我會應承嘅原因係我必須老實講，自己喺度做澳門歷史研究嘅時候，其實好多書好多好嘅書咧，即係而家唔係話我有幾高大上啦，但係的確好多書咧係冇中譯版本。我覺得呢個係，即係我覺得呢個係真係，即係比較永恆嘅痛點啊！係啊，冇錯，永恆嘅痛點啊！係，即係我可以同大家講，如果大家有留意咧，最近咧其實有個葡國學者咧係寫咗一本關於韋奇立喺澳門做總督，即係佢係一本學術著作嚟㗎，佢唔係一本回憶錄，唔係一本記者寫嘅一本書，係一個學者根據，同埋佢係有訪問阿韋奇立嘅。
即係根據韋奇立嘅個人書信啊、檔案啊，同埋佢訪談，佢寫咗本韋奇立喺澳督時期嘅一本學術著作。喂，咁我自己都覺得，喂，屌呢本書真係好有趣喎！即係如果即係其實老實講，呢本書我相信喺葡國可能都賣唔到幾多。我甚至乎我自己而家有搞出版社啊嘛，所以我而家對出版有即係唔係話好深嘅了解，有個好粗淺嘅了解。我自己評估呢本書係，因為佢係受到韋奇立咧係有開一個基金會嘅，佢呢本書其實係基金會資助出版嘅。咁我自己會覺得呢類型嘅，因為佢講緊嘅係韋奇立係做緊澳督嘅時期啊嘛。咁所以呢本書你諗下，對於一個葡國嘅人嚟講，其實可能500-600個葡國人感興趣，可能啦。但係大家可以應該會仲少。大家可以想象下呢本書如果出現喺澳門嘅中譯本咧，我甚至乎我可以評估，我覺得佢賣到2000本係絕對有可能。因為咧，我平時有話有睇下 Flash 咁樣，我見到有啲即係澳門咧，其實雖然識葡文嘅人唔多啦，但係總會有啊嘛。咁佢就有將一啲片段勾起，咁裡面係好似講到有啲貪污事件嘅，即係好似韋奇立任內唔係佢貪污啊，係佢任內好似發生咗啲貪污事件。咁其實嗰啲係我覺得好有趣咯，真係。即係如果對一個澳門人嚟講，呢本書其實嗰個吸引力係好大，因為其實澳門回歸唔係好多年啫嘛，即係佢同你係好近嘅其實。咁所以我而家諗翻點解就係種種方面，其實即係我只不過係據韋奇立呢本書，其實唔止啊。其實仲有好多本書，譬如阿李安道啊，大家應該唔識李安道。李安道其實就係葡國康乃馨革命之後咧嚟澳門嘅，佢係澳門最年輕嘅澳督，佢大概好似34歲就做澳督。咁咧其實佢係出咗一本佢做澳督時期嘅回憶錄嘅。咁其實佢係嚟過澳門做宣傳嘅，大家澳門應該唔知道。佢嚟澳門嗰陣時咧，佢係講話佢其實都好希望呢本書係有中譯嘅。咁我自己站係因為大家都知道歷史啊嘛，我對歷史係有種即係莫名其妙嘅一種開心嘅興趣啦咁樣。所以其實即係種種條件之下，咁志輝又話呢本葡文書咁講澳葡時期嘅審查，咁我自己諗過咁樣都再值得我投入時間嘅咁樣。同埋做出版老實講，最主要其實反而唔係投入時間啊嘛，即係老實講係投入錢。咁所以咧，我衡量過，好似又唔會再好似16號咁，即係溫得咁辛苦啊咁樣。所以我嬲尾就即係猶豫咗一個晚上之後就應承咗。點解我咁肯定話？我補充多少少咧，即係話點解咁多議題，如果喺葡國出嗰個反應一定冇喺澳門出咁大咧？係因為就係我哋第一本出嘅呢個例子啊，即係我哋要去傾個版權啊嘛，我哋要去傾個版權啊嘛，係咪先？即係你要正式嚟啊嘛，唔係吹水啊嘛。咁就即係我哋叫做歷史上面澳葡時期嘅媒體審查啦。咁係即係呢個係好大嘅 topic 嚟喎。但係如果你放喺澳門嘅脈絡，無論係以前到而家啦，即係你點樣睇都好啦，係一幾有堅力，亦都好多人想知道。同埋最近香港嗰邊都出咗佢哋嗰邊港英時代嘅媒體審查，即係我覺得係好 match 嘅。咁但係我去傾嘅時候咧，佢哋係由一個細嘅出版社、地方嘅出版社出嘅，即係我感覺啊，即係我唔係話貶低定還是點，我覺得佢哋完全估唔到會有人有興趣咯。跟住同埋係據我所知係原作者佢係自己要主動去揾其他人問佢哋有冇興趣出，係冇人理佢嘅。咁然後我側面所知道，其實我哋而家傾過印嘅印刷量咧，係比佢哋係多好多嘅。即係喺我哋中文世界嚟講，我哋嘅呢次目標嘅印刷量都已經係少噶啦。原來放喺佢哋嗰個嚟講，佢哋而家已經印咗嘅印刷量係仲少。然後呢個係咁有趣嘅議題，所以係即係你好想知道，仲有好多遺珠咧，係只能夠喺即係英文都可能仲有人讀，但係葡文就更加少啦。咁其他語種係咪譬如日文有冇咧？我覺得都可能有嘅。咁所以呢啲係點樣咧？係如果即係套翻我哋16號成立嗰陣時嗰句就係，並唔係冇人做澳門研究喎，只係冇人講啫，冇人去轉述啫。冇錯啦，就係咁啦。即係我想同大家講，即係其實因為老實講，澳門識葡文嘅人真係唔多。咁你諗下，其實講真，澳葡治理澳門，其實佢嘅嗰個檔案嘅產生一定係葡文噶嘛。咁葡文學者咁自然佢又有優勢啦咁樣。但係咁葡文學者通常冇可能識中文啊嘛。
咁好嘛，佢做咗一個澳門研究，譬如其實澳葡時代嘅審查，其實我自己覺得真係非常之有趣。咁我覺得都可以透露少少，其實個作者有揾過香港嘅出版社嘅。咁其實我好理解香港出版社唔願意。其實好老實講，而家出版真係好難做，因為我同志輝出咗呢本書之後呢，我哋計過條數咧，我哋其實明白點解香港唔願意佢，即係唔願意去接呢本書。因為老實講，呢本書大家可以想象，佢如果離開咗澳門呢，其實佢係冇市場。即係老實講，佢除咗喺澳門之外，佢係冇市場。如果你去香港，老實講，佢都唔知賣唔賣到100本。即係其實我同志輝師弟係有評估過，我哋覺得喺香港可能係買唔到100本。咁所以香港嘅出版社唔願意接受咧，其實呢個係好容易理解。澳門咧其實有出版社啦，但係如果大家即係我唔係想講我哋16號或者係我哋而家新嘅 project 嗰個出版社點樣，但係老實講，澳門嘅出版社如果大家有留意，其實全部都係即係唔係市場化嘅一間出版社。即係而家大家見到澳門嘅出版社，都有啲任務啊，即係都有啲額外任務啊。即係一來有額外任務啦，第二就算冇個額外任務，其實都係有食緊澳門基金會嘅補助嘅。係咯，即係冇競爭又唔驚好蝕錢，因為佢有補助。咁老實講，呢本書我可以好肯定，如果喺以前啊，可能呢本書都會拎到補助嘅。我覺得啊，以前啊，但係呢個時刻。我都幾肯定呢本書，即係因為雖然佢字唔係講緊而家啦，係講緊澳葡時代一啲新聞審查啦，但係自己會覺得係應該係拎唔到補助，所以係拎唔到補助嘅情況之下，原有澳門出版社應該係唔會出呢本書，因為老實講冇補助出一本書蝕錢個機率係好大好大好大。咁但係我同志輝願意出，其實我哋有評估過係。有機會會賺錢先會出嘅，因為老實講，無論係16號定係我哋新 project 嗰個出版社，都係以市場化為目的噶嘛。但係一旦冇辦法市場化嘅嘢，我哋係唔會做。即係雖然大家會成日見到我哋好似做好多唔市場化，但係只不過我想同讀者講，只不過我哋失敗啫。但係我哋嗰個係啦，嗰個目標咧都係市場化，所以呢本書都係一樣。所以係咯。更多書嘅內容就等我哋下一集專門介紹呢本書啦。跟住我哋要繼續講啊，就講翻我哋個出版社啊。咁講完我哋點解要出之後咧，都要講下我哋未來個定位同埋所謂嘅賣點係點樣嘛。好啊，即係其實都好明顯嘅啦。阿恒，你覺得係點啊？嗱，我覺得我哋賣點真係非常之明顯咯。因為老實講，其實老實講，澳門真係有好多澳門研究嘅書，其實係冇人引進。呢啲書多唔多？譬如我啱先講韋奇娜嗰本書，咁韋奇娜會唔會即係因為我唔識葡文啦，我冇睇過嗰本書啦，但係本書會唔會爆一啲？因為佢太近啦，佢會唔會同現實嘅政治有少少關聯咧？我唔知啊。咁如果有嘅話，大家可以想象呢本書又唔會有人引進啦。咁樣，咁大家可以想象，如果我哋係市場化，我哋定位係好清晰嘅。其實，首先我哋主力一定係引進依家。一啲關於澳門研究，我哋又覺得有趣嘅議題啦。咁譬如係我哋第一本書關於澳葡時代嘅一啲新聞審查啦。咁又譬如可能呢個我哋冇定啦，因為我哋如果第一本書蝕嘅話，咁我哋可能就呢個 project 可能就係完結嘅啦咁樣。因為我哋老實講，都係市場化嘅一個出版社。咁但係如果我哋呢本書係即係唔好話賺錢啦，即係而家老實講，我同志輝計完條數咧。原來出版社要賺錢真係，即係你係要選，已經係叫做點講好，還得神落啊！阿里吉蒂咯，叫做係啊，即係我目標係打平嘅。我今次目標係打平，跟住用呢一本書嚟去攞成個產業由註冊到傾合約到出版到設計嘅一個經驗，所以我哋都好明確嘅。我就係希望打平就夠啦，求下各位幫幫手。我繼續，即係老實講。出版社原來而家出版社要賺錢真係哇難得，即係老實講，我應承之前咧，我係冇諗過難得咁緊要。後尾其實我哋係一定係傾嗰啲版權啊或者乜嘢，全部都係要俾咗錢先咯。咁我哋係計咗條數之後咧，我哋發覺原來出版社要賺錢真係，喂，我覺得個難度係
同16號係冇乜差別，真係幾難。但係重點都係呢本書真係咯，即係如果佢係回到盤嘅話，咁我哋之後一定係會再去投入下一本，即係我哋會投入下一本嘅書去傾咯，咁樣。所以其實都多係有趣嘅。譬如最近大家都知道有一本我都覺得幾有趣，但係唔知點解冇人譯，就係羅寶嘅後人寫關於羅寶嘅傳記。咁其實喂，我覺得係得意，因為其實寫嗰個人嘅背景係即係佢係斜槓嘅，佢本身係一個日本噶嘛，我記得。跟住佢日本唔知做啲乜嘢，但係佢係斜槓一個小說家嚟嘅。咁佢就後尾就覺得佢應該係覺得佢先人嗰個即係羅寶嗰個經歷又好有趣，咁啊寫咗一本書。咁嗰本書而家係有英文版嘅咁樣。咁我就冇細睇啦，我粗略睇嘅。咁其實羅寶一個咁重要嘅人，咁佢後人寫嘅書，其實佢嗰個史料價值係大嘅。佢史料價值係大嘅。咁其實老實講，呢本書都即係站喺嗰度都係有趣。咁仲有好多，即係而家呢個介紹真係好多咯。仲有一本係喺日本長崎大學嘅一個學者，但係佢唔係日本人，佢係唔知英國人定美國人嚟嘅。咁佢係寫過一本關於澳門二戰嘅書。但係佢唔同嘅地方就係，因為大家都知道澳門二戰嘅研究咧，老實講咧就係依賴中文史料去寫。咁老實講呢個我唔係話對錯啊，咁但係嗰個即係喺日本大學就任嗰個學者，佢係多方面史料，即係佢係有日文史料、有葡文史料、有中文史料。即係我意思係，如果大家有做歷史研究咁多語言嘅史料，其實個呈現嘅嗰個立體觀係更加大嘅，更加宏。咁其實呢種嘅研究通常都係即係會帶俾讀者更加多嘅啟發咯。咁其實呢本書即係我又未冇細睇啦，因為最近老實講最近都冇睇，呢一年呢半年都冇睇過書咁就咁睇佢嘅介紹，我都會覺得好有趣。但係呢本書其實都出咗，可能都10年啦。我都成日諗點解冇人會提過嘅？係啊。即係冇人會翻譯嘅咧，咁樣我會覺得我哋嘅定位就係其實都即係講到呢度，其實都非常之明顯咯。就係其實一啲過往曾經出過嘅，但係一直都冇人引薦嘅，但係係我覺得值得翻譯、值得引進澳門嘅一啲書咁。其實如果即係我同志輝其實都有講過，我哋係一本一本嚟嘅。因為我可以同讀者講多少少就係，因為我哋自從只不過出版之後嘅。出版社其實佢嘅有一個最大嘅問題係倉儲。其實倉儲大家千祈唔好睇小，因為台灣還好，因為台灣有一啲比較偏僻嘅地方去做倉儲咁樣。但係喺港澳咧，我哋寸金尺土啊，冇錯。你每擺一日咧，其實咧你本書去到某一個臨界點咧，係你每擺一日你就會蝕幾蚊㗎。嗱，你諗下，每擺一日蝕幾蚊，一年其實我講緊係一本書啊，唔係講緊一堆書啊。讀者必須要明白，係一本書去到某一日，佢每擺一日咧係會蝕幾蚊。咁你諗下，其實去到最後咧，我比較知道咧，就係因為港澳寸金尺土，佢係會用咗本書嘅。因為你諗下，每擺一日蝕幾蚊，一年一本書其實可以蝕你幾千蚊嘅。咁其實倉儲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咁我同志輝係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嘅？咁其實就係大家計下自己實際屋企有幾大，有幾多空間可以利用，跟住就擺喺自己屋企。我哋最初嘅方案係咁樣啊，真係喺度計啊，即係一個箱可以擺幾多本書，我哋本書大概幾大幾厚，咁一個箱有幾大，咁我哋有咩空間？喂，你間房仲有咩空位啊？天台用唔用得啊？喂，但係天台咧，澳門成日都好潮濕噶，好似最近落雨咁樣，咁點搞咧？係咪要買防潮箱咧？跟住呢啲都要考量。喂，唔係唔使考量啊，真係要考量啊！人哋係有嗰啲好專業嘅倉庫啊嘛，但係我哋即係你就算有倉庫，你都要租錢啦，大佬係嘛？係咯，就係要咁樣。所以我同志輝係以我哋屋企做倉儲嘅條件之下咧，即係甚至我哋係要度下屋企仲有幾多空位添。即係大家讀者聽嘅係咪覺得有少少荒謬，有少少荒誕添？但係呢個的確真係專業，非常之唔專業。我仲要喂，我同阿人講，喂大佬，我5樓喎，我要搬上5樓喎，我冇呢個唐樓嚟喎。
即係我係諗係咯，指揮冇水，我嗰陣時就要再諗下，我屋企再可以逼到咩床底嗰啲，全部我哋都要計啊，知唔知啊？因為我屋企張床咧，其實下面係可以拎起嘅，擺嘢嘅，係可以擺咁我即係全部仲有屋企啲櫃啊，可以清到，哇！我計咗好多，即係但係你諗下，即係我屋企都係一個尋常百姓家，我屋企嘅空位其實都有限嘅，老實講，即係我哋係計到咁樣噶，即係冇大家真係計到咁樣噶，所以我哋嘅倉儲我哋係慳咗呢部分咯，但係我哋慳咗呢部分都好難咩咯，所以我哋係倉儲係的確係一個大條件。咁老實講，我哋最後尾計過我哋嘅空間其實最多係可以出到一本書嘅啫，咁所以一定係。呢本書係賣到我哋屋企咧冇咗呢本書，即係因為倉儲係一個喺澳門非常非常之現實嘅問題，咁所以係點解係一本一本接住書，就係因為下一本先會有一個空位啊，係有個空位佢去擺，因為如果我哋而家出第二本咧，其實係冇位擺，因為我哋屋企已經俾佢第一本擠滿緊，所以冇位擺，咁所以係一本。咁我講翻先啦，即係所以即係我總括翻我哋第二點先嚇。所以我哋個出版社個定位咧，我哋嗰啲放庫已經放咗好多啊！大家去預期就係我哋平時我哋幾位，雖然而家得翻我同阿恒啦，咁但係其實其他作者嗰啲我哋都有保持聯絡嘅。咁大家個風格、個口味啊，同埋我哋吸引到嘅讀者嘅口味，我估都係一致嘅。所以大家可以想象，我哋平時寫嘅嘢大概係啲咩主題，或者咩吸引我哋嘅，咁我哋會主動去揾嗰一方面係喺海外出版嘅遺珠，而作為我哋嘅目標，咁然後就考量下其他各種啦。咁同埋我喺呢度都要講嘅就係，我哋都好歡迎大家去推薦書嘅，因為我哋一定唔知道咁多嘅，所以今集出咗嚟之後咧，我哋會喺個資訊欄嗰度會留一個 Google Sheet 俾大家去，即係如果大家想推薦書啊，即係我哋唔包到一定出啦，但係我哋好想知道，我相信都好多人其他專業嘅、其他民間嘅非常厲害嘅人好多㗎，咁都應該會有推薦俾我哋嘅，係咯。係啊，咁大家可以推咯，即係如果我哋第一本賣得唔錯啊，咁我哋一定即係賣晒啦，喺屋企冇晒，咁我哋係就會評估，一定係會評估第二本嘅，咁所以大家嘅推薦係會即係都會納入我哋評估咯。所以我哋而家已經開始咗預購噶啦，即係第一本書嘅連結推預購嘅連結已經放咗喺度噶，所以如果咁好啊，即係預購已經 sell 到一大部分咧，即係又同時促進咗我哋出第二本書嘅進度。係啊，即係如果講真，預購已經係講真食晒成兜書嘅話，咁老實講，咁我哋已經可以準備傾第二本，因為我哋屋企唔會出現。我哋而家其實係未印嘅，未印，因為印咧其實好快嘅，即係比我想象快超多。咁所以我哋係未印嘅，咁本書係10月上市，所以10月嗰陣時先會印咯。因為一落單，其實佢就可以幾乎一兩日就可以即刻成批書就可以俾你咁樣。好，咁我哋之後啦，即係講完呢個定位同埋我哋覺得嘅賣點啦，然後就係期許啊。咁啊，期許第一個就係一定噶啦，唔好蝕咁多，或者叫以打平為目標啦，以打平為目標啦。即係呢應該話呢個出版社出版咧個期許就係出更多好嘅書，呢個係第一先。我哋要自己都覺得吸引人先出到噶嘛，唔係自己都覺得唔吸引就覺得係不負責任啦。咁第二咧就係賺錢，冇錯。賺錢嘅其次咧，賺錢嘅其次就係打平，係咪先？就唔好蝕錢，所以就唔允許呢個蝕錢嘅選項存在。因為蝕錢啊，少少講翻，蝕錢有兩個面向嘅，一個就係我哋根本冇市場啊，即係市場其實我哋覺得有趣，但係市場唔接受啊嘛。咁第二個面向就好現實嘅，咁老實講，雖然我哋主要係氹錢，但係老實講編輯其實係我同指揮嘅，即係本書譯完之後咧嘅編輯其實係我同指揮，咁我哋都係要投入心力啊咁樣。當然好多嘢錢都可以解決啦，咁但係我哋為咗慳咁樣，咁所以編輯係我哋自己解決咁樣。如果本書蝕錢，即係一來又證明市場冇呢個接受度啦，咁樣；第二咁我哋又無謂再投入心力啊、錢啊咁樣再落去。所以我覺得蝕錢就係大概呢個面向。所以我都覺得係，即係我哋計咗條數要賺錢好難，但係我自己都係以打平為一個目標嘅，即係如果打到平就非常之開心啦，咁所以即係可以講多少就我哋去傾嗰陣時咧，我哋特別有提到咧，即係我哋一定要有電子版。
係啊，今次第一本係有電子版噶，大家唔係淨係紙本噶。即係冇錯，有電子版，因為有電子版就可以首先倉儲就冇呢個倉儲問題啦。咁第二個就係冇少咗印刷成本，咁利潤又可以提升。咁所以點解我有信心可以打平，就係因為我哋除咗實體版之外，我哋仲有電子版。其實老實講咧，如果電子版嗰度咧係賣得唔錯咧，係會令到我哋更加快打平。咁所以，因為我哋而家預購咧，其實係分咗兩 part 啊嘛，一 part 係純實體嘅，咁一 part 就係實體加電子。我就覺得大家讀者如果真係，即係如果你係純粹對本書有興趣咧，咁就揀實體就可能。即係如果你睇唔慣電子咁，揀實體就 OK。但係如果你係想對覺得本書有都唔錯，又想支持我哋呢個新嘅出版社，咁我覺得你就一定要揀呢個實體加電子啊！咁因為咁樣會將我哋嗰個能夠打拼嘅目標咧，不斷咁樣邁進一步咁樣。我講一個點解大家應該要電子加實體都要買啊，一個 point 啊，說服大家嘅嘗試。嗱，電子咧就方便你閱讀啦。咁我而家自己都係咁嘅。如果我覺得呢本書好咧，我就先買電子，即係我先買電子就減輕咗我進入嘅門檻先。咁我覺得好。咁我就想收藏佢啊嘛，因為老實講，你電子嘅雖然大家而家話都話上網啫，但係其實唔會落網啊，大家都係在線嘅，24小時在線嘅。但係其實你唔包準㗎嘛，陣間世界末日係咪先？冇咗電力咁就嗰個可能或者俾人 hack 咁樣戰爭咁樣就可能真係冇晒嗰啲資料。咁所以你真係好珍惜呢本書咧，你買一本紙本，你可以帶住本書去逃亡走難咧，呢個係有實際嘅功用嘅。仲有第三點咧，就係如果呢本書本身就好紅，哈利波特，咁你唔見咗呢個版本咧，你喺世界各地可能都買到其他嘅版本，但係一本澳門出嘅澳門著作咧，你係唔見咗咧，你係分分鐘係冇可能再買嘅，係咪先？因為我哋到時都可能瓜咗老襯啦，呢個出版社都可能各種原因消失咗啊，你係冇辦法揾到我哋嘅，所以呢本書就冇噶啦。所以你一刻我哋就係決定印咁多。咁如果大家覺得係呢個主題，即係之後聽到個介紹，或者我哋而家個連結都喺度噶啦。如果你睇我哋個連結入邊嘅介紹，都覺得係有趣嘅話，咁啊真係支持大家要買呢個紙本加電子。而且我哋而家係早鳥啊嘛，所以早鳥其實到正價係確實係有差距嘅，有數得計嘅。咁大家都可以參考一下。係。同埋我想講多兩個我哋電子嘅好處啊，因為我哋電子係嗰個格式係 EPUB 嘛。但係咧，我哋同其他電子書嘅一個最大區別係，我哋唔會鎖平台。即係換句説話嚟講，我哋嗰個檔案其實係冇鎖住嘅。即係你用咩閱讀器咧，佢只要支援呢個 EPUB 呢個格式咧，其實係乜嘢平台都睇到嘅。即係你本書嘅擁有權真係喺你度。如果有咩閱讀器咧，佢支援其實係你係可以掉上去。咁呢個係第一個優勢啊！即係你係任何閱讀器啊，甚至你手機如果有支援 EPUB 都可以睇到 ，iPad 乜嘢都可以睇到。咁第二個優勢係乜嘢咧？就係因為呢個我哋嗰個電子書嘅排版係另外交俾另一個專業團隊去排版。即係我哋實體書係有一個請咗一個人啦，都係專業噶啦，幫我哋去排版啦。咁我哋電子書嘅排版都係交咗俾另一個專業團隊去幫我哋排嘅。咁呢個團隊佢聲稱佢嗰個優勢喺邊咧？佢就係話，因為唔同平台嘅，雖然你係同一樣格式都係 EPUB，但係唔同嘅平台咧，好似嗰個 EPUB 有時咧可能會跳啲格式。我比較少睇電子書嘅，因為我電子書都係博客來買，所以我就唔知跨平台嗰個跳格式係點樣。但係好似係會有呢個問題嘅。咁呢個團隊佢就係專門係解決呢個，佢聲稱佢嘅 EPUB 啊。咁當然我哋因為仲未面試啦，咁我又唔夠膽講得好肯定咁，但係佢話佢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即係換句説話講，我哋 EPUB 咧，一來係冇鎖平台，二來你喺任何平台咧，理論上啊，而講理論上係唔會跑格式嘅。咁所以大家聽完係咪覺得哇，真係好正？整個提升同你攞住本真嘅書到處走係一樣嘅。冇錯冇錯冇錯，即係我哋嗰個使用者體驗咧，其實叫做係一流啊！冇錯冇錯，強烈推薦大家。係咁啊！喂，但係咧，即係我哋講完黑小完咁多之後咧，我哋都仲要講嘅就係
目前嘅困難、目前嘅進度同埋遇到嘅困難，即係呢個係我加入去嘅。咁我自己諗到咧，就係第一個好硬傷啊，就係我哋要喺點樣10月之前，即係16號接埋。接埋嘅意思係我哋係唔會再更新個 FB 噶啦。咁好話唔好聽，5年咧，我哋都累積咗8000幾個 followers 嘅。咁其實 FB 嘅轉換率咧，從我哋講座，從我哋以前 sell 活動係最高嘅。無論而家 Flash 出咗嚟之後 ，FB 嘅轉換率咧，如果大家係有關心呢個社交媒體經營嘅話咧，到目前為止 FB 轉換率係最高嘅。咁啊，等於我哋係冇咗呢個咁多流量嘅平台嘅情況之下，我哋點樣可以繼續 sell 書咧？我哋點樣可以繼續喺即係除咗呢一本啦，未來點樣去通知大家咧？咁呢個係一個問題咯。咁我哋而家諗就係呢幾個月之外，即係我哋要跑好多流程，我哋先可以話進一步就推到我哋本書上 FB， 因為我哋要開一個新嘅 account 啦，新嘅 account 之前可能要確定公司開到啦、註冊到啦，咁樣等等啦，個時間係壓縮咗嘅。咁所以就要得翻呢幾個月時間之內，就要鼓勵大家去訂閱我哋 follow 我哋新嗰個出版社。即係我哋而家其實我應該可以講啦，係嘛？即係我哋而家個出版社嘅名就係叫一紙文化嘅，一紙就係一紙風行嘅呢個一紙啊。咁就一紙文化。咁希望同呢個意思一樣啊。冇錯冇錯。咁啊，呢個連結咧，都同樣放咗喺嗰個資訊欄嗰度噶啦。咁呢個係我目前遇到，我覺得係困難咯，就係我哋即將要面對一個好壓迫嘅一個 deadline 啊。係，因為銷售一本書的確係真係唔容易，因為我最近訂嘅 AI Cloud 啊嘛，咁我都有同 Cloud 咁樣傾下咁樣。咁當然佢俾啲建議就即係澳門就應該唔係幾適用嘅。但係如果啱先講嘅，佢俾咩建議咧？喂，我有啲 Cloud 係而家係被譽為最勁嘅喎，我有啲興趣想知道。因為佢俾嗰啲，我覺得喺澳門唔適用，我就冇留心去記啦。即係我望咗眼之後就覺得唉，算啦，呢啲都唔係澳，即係佢應該唔係首創一啲澳門嘅行銷策略。因為佢有俾一啲關於點樣喺 Amazon 去衝榜嘅，我有少少印象。我屌，咁咪嘥氣啊！真係，即係佢應該佢個模型係，我覺得喺美國出啊，佢應該幫助真係幾大。因為佢可能會教一啲暗黑兵法俾你嘅，呢個係真嘅。但係佢俾嗰啲咩 Amazon 咁，我睇完算啦。你又係即係同澳門係，即係澳門就脫咗節啦，所以我哋有少少又係似拓荒者咁嘅，我真係覺得係咁嘅角色。咁啱，我想講多少少啱先志輝講嗰個 FB 嗰個流量問題啦。咁其實呢個係真嘅，因為咁大家知道，除咗我同志輝有合作一個新計劃，就係呢個一紙文化嘅出版啦。咁志輝我同佢各自都有，我有一個歷史研究計劃啦。咁佢就有個南環湖散記啦咁樣。咁 Substack 嘅後台咧，其實係好強嘅。我覺得 Substack 嘅後台係我見過咁多社交媒體之中最清晰嘅，即係最清晰。咁啱先志輝佢就即係佢係體感覺得 FB 流量好高啦，可能咁 Substack 係可以清楚咁樣列出每個地方嘅流量咁。FB 嘅流量幾乎係80%咁滯，即係咧我哋有 Patreon 啊嘛，即係 Patreon 佢都會單獨列嘅。咁我哋仲有 Instagram 啊，我哋仲有 Threads 啊嘛，即係佢嗰啲都會列嘅。咁電子信就 email 啦咁樣。呢啲咁嘅流量咧，其實我可以形容係叫做微不足道嘅，真係微不足道。所以雖然 Facebook 大家可能覺得老啊冇人用，但係冇人，我覺得 Facebook 冇人用係冇人再喺嗰度鋪嘢啫，但係好多人睇嘅 Facebook 嗰個流量係都係勁嘅，老實講。所以成日都啲人講話，我插少少，所以成日都而家啲人講話咩 Facebook 已死啊，大家唔再鋪喺 Facebook 嗰度鋪嘢，呢個其實係一個偽命題嚟嘅，即係其實唔係淨係我哋講啊。如果大家有其他讀者會喺呢個產業嗰度咧，佢哋都會講到，其實只不過而家啲人係分批咗唔同嘅 social media 去做唔同嘅嘢啫嘛。即係你問心嗰句，其實大家日日都會開 Facebook 嘅，係咪先？我呢一代或者其實有啲後生佢都照開，我睇一啲新聞都係，只不過佢哋唔再鋪嘢啫嘛。佢哋只不過係變成一個資訊嘅發散嘅平台，去睇新聞咁樣啫嘛。所以唔代表冇用嘅，只不過係分咗工啫。我自己覺得係咯，Facebook 其實都真係多嘅。當我哋冇咗呢個
宣傳渠道嘅時候，可能第二本即係假設我哋呢本書係真係打平嘅話，咁第二本的確係行銷嗰度可能真係要再諗下嘅，要諗諗計咯，係啊。因為老實講，我都諗到啲嘅，其實始終有16號呢個經驗啦。咁其實我都諗到啲嘢咁。我反而唔擔心後續嗰座要點樣去溫新嘅我反而唔係咁擔心，因為第一本喺16號嘅加持之下，佢都 game over 嘅話，咁其實即係可能有放負。咁其實後尾嗰啲你再搞一個 Facebook page 嗰啲都係後話嚟嘅，所以反而我覺得就係咯，即係要點樣行銷一本書咁都的確真係唔容易。我哋因為要出呢本書，其實都同咗一啲有出版經驗嘅人傾過嘛。咁其實同志輝，其實我哋本身係諗住印多啲嘅，本身係諗住印多啲，但係好彩有問人咋，唔係仲大鑊啊！真係啲人一聽到我哋嗰個 number 之後咧，就勸我哋唔好咯。係啊，即係嗱，呢個就係又係呢個。學術象塔入邊係唔知世間疾苦嘅一個現象啊，真係好理想，但係其實完全唔係嗰回事啊！我哋係成日都係咁樣。冇錯。咁我一聽到佢勸，即係佢嗰樣係佢好淡然咁樣勸我哋唔好咧，我就知真係唔好啊。係，但係其實佢所有資訊都真係好感謝，即係呢一位佢係線上，即係其實我哋都係朋友嚟嘅，就係一個線上買書嘅書店啦。非常有用，佢提供嘅資訊非常有用。冇錯，因為佢係有同歐洲出版社有打交道嘅經驗嘅，係咁葡國都係屬於歐洲嘅出版社，所以佢真係提供咗好多好寶貴嘅。但係我印象最深刻係佢好淡然咁樣，即係佢真係好唔知係佢個性定係點樣，但係佢好淡然咁樣勸我哋唔好印咁多。應該係都有嘅，即係我所認識嘅佢係個性就係咁樣，係一針見血嗰啲嚟嘅，所以跟住佢其實背後嗰句就話。屌你兩條傻仔，咪諗得咁理想啊，咪諗鳩搞啊！你哋嗰陣時，我覺得佢嗰種淡然係一種好似一棍打撚醒咗我，我即刻唔夠膽有咁多，我即刻當下即刻決定下降嗰個印量咯。即係佢係唔知點解就好說服到我。係啊，跟住我，所以本身我同志輝係諗住印得多過而家，但係後尾係咯，就聽咗佢經驗之後就印少咗嘅，就係咁樣。係啊，最尾咧應該到，即係我哋呢一集就係介紹我哋準備落嚟嘅計劃，就係一指文化嘅一個新嘅出版社。咁啊，專出澳門有關嘅歷史同埋社會科學著作。首先係要吸引到大家，吸引到我哋嘅優質嘅作品，唔一定係學術嘅。咁譬如傳記嗰啲，我都覺得有興趣嘅。咁啊，歡迎大家真心係關注我哋新嘅 FB page 啦，跟住如果大家係有作品推薦嘅話，歡迎去填表啦，我哋個 Google Sheet 啦，跟住同埋就係新書預購嘅呢個進行期間嘅呢個連結咧，都已經出咗嚟啦，咁大家都可以按嗰個資訊欄嗰度有噶啦。咁啊，阿恒有咩補充？咁我最後即係我啱先講到好多好負嘅嘢，但係只不過係因為出版業真係太艱難，但係依家我想講一啲比較正面少少嘅嘢，就係我哋係好似今日定琴晚先係開嗰個預售啊，係咪啊？琴日深夜1點鐘，我搞撚到1點鐘先推出嚟。智慧深夜1點鐘係其實係 Patreon 嗰度發出嚟嘅，咁咧冇錯，係咁。我今日咧，我打開 Patreon 嘅後台咧，發現其實賣得唔錯，即係老實講。即係平均晚只係純粹係 Patreon 發，跟住同埋咧，智輝發嗰個版本咧係得標題嘅啫。即係咧，你係佢一開唔係發錯啊！喂，唔好講到我發錯啊！係而家 Patreon 嗰個商品佢個設計就係淨係俾你睇到標題，你要買咗嚿嘢，即係同以前我哋唔一樣，因為我哋好耐冇上架過商品啊。即係佢咁啊，真係 Penny 咯。而家即係 Patreon 嗰個整到成劈屎咁，因為其實智輝發咧，我係因為我要翻工，所以就要即係早啲瞓，我打開跟住又見到係淨係可以睇到個標題，跟住我心諗應該都唔係大鑊，我心諗係應該唔會有人買，因為你冇理由憑一個標題係咪先？即
即係我自己平時行書店啊，我平時係覺得標題有趣咧，我係會睇下佢目錄啊，跟住可能會睇下佢個序嗰啲咁嘅嘢，去決定買一本書嘛。咁但係依家跟住我見到志輝嗰係得一個標題新聞，屌最好有人買啦。跟住我嗰時係咁樣諗，跟住點知我今日一打開個後台，哇！有唔少人買喎，即係有少少打咗一種強心針。我真係唔係講笑，打咗支好強嘅強心針。我分享兩個溫馨小故事，就係呢一日發生嘅。嗱，第一個咧，另一個我同你講咗噶啦。第一個咧就係有個媒體人，澳門嘅媒體人，咁咧即係佢都係香港做嘢嘅，應該都有訂閱我哋。我唔知佢有訂閱我哋嘅，咁所以個 email 都發咗俾佢嘅，即係嗰個商品啊，個 email，Patreon 個 email 都發咗俾佢。咁佢就截圖 IG 度問我，就話：哇，呢本書佢一早知道，咁但係因為冇中文冇英文，所以佢就買唔到嚟睇。佢想俾個 credit，即係我覺得佢以為唔係我哋出嘅，佢就話俾個 credit 俾個 translator， 即係俾個譯者。咁之後咧，我就同佢講：喂，呢個係我哋第一次搞啊，咁啊多多支持咁。佢應該係有啲驚訝嘅，我唔知道啦，因為我哋有時會幫人推介商品㗎嘛。哦，冇錯，你講得啱，你講得啱。係，我明你意思。佢以為我，所以嗱呢個第一個啦。咁第二個咧就更加直接嘅，就係因為又係呢個 Patreon 呢個 user unfriendly，所以就有人重複買咗。因為佢又唔可以一個商品設唔同嘅商品價，佢係要，譬如我哋有兩個 plan 噶嘛，一個係你齋買紙本，一個係紙本加電子書。咁啊，我哋要分開兩次出嘅，即係有兩個商品上去。咁就，但係其實佢買緊同一樣嘢噶嘛，只不過嗰個 plan 唔一樣嘛。有人咧就唔覺意錯買咗兩次，兩個都買咗。咁其實佢重複買咗嘅。咁我就同佢講話，咁我係咪要退一本俾你啊？因為你重複買啊嘛。跟住佢就話唔使，因為翻譯都你哋翻譯出版都好辛苦。我覺得點解咁啊？喂，出眼淚，即係講笑啫，滴出眼淚，但係真係感動嘅。喂，真係感動啊，大佬！即係因為你咁樣，你幫我食咗兩本，其實好多嘅，其實好多啊，好多啊，係啊，真係好多，所以真係非常之感謝佢唔退咯，即係明白出版艱難。佢應該唔明白嘅，只不過佢純粹，因為佢係老友啊，佢應即係 support 咯，我覺得係。佢又未睇到本書喎，係咪先？係啊。同埋你啱先講嗰個記者，因為純粹你嗰個 email 得標題咧，佢可能嗰個記者又以為我哋又要幫人做善事 sell 啊，咁點知原來呢個氹嘅就係我哋攞。係啊，出 post 正式我哋 social media 出嗰陣時幫 share 下咁樣，跟住佢話一定啊，係啊，都好好嘅啦，已經係。其實我哋之後都會揾一啲我哋識嘅人去 share 下嘅。其實我自己覺得係呢啲事加加埋埋真係，因為其實老實講一晚啫嘛，哇！真係，我覺得個銷量係唔錯，老實講。咁所以我自己係有少少，我真係喜出望外咯。因為本身我又驚，首先唔可以俾自己咁多期望啦。因為每次即係以往嘅經驗都係同個目標有少少差距咁。咁今次我本身我瞓之前我見到只係唔係話只係得個標題俾人買先，點知即係我真係估唔到得個標題，大家都已經覺得。真係打咗一支強心針。如果大家再翻兩番，我覺得，因為老實講，我哋今次其中我哋係有兩個譯者嘅，其中一個譯者係算係葡文都幾勁啊。老實講，即係大家真係可以期待下。除咗編輯之外，其實其他嘢都係比專業嘅。其實我覺得個封面真係幾靚，即係我真係老實講。係啊，係我封面，如果大家見到個封面咧，即係其實而家已經見到噶啦。我可能暫時未講到話個封面係邊個設計先啦，但係就如果大家 follow 開澳門嘅著作嘅話，你會知道邊一個本地嘅設計者個水平係可以到咁咯，即係好有保證嘅。係真係幾靚嘅本書，我覺得係當初我哋揀嗰個封面就係覺得，如果佢擺喺間書店咧，佢就係一個最耀眼嘅存在。咁我覺得呢個係個設計者係完全係達到呢個要求，呢個目的。係咯，即係封面又正，跟住即係你覺得大家好 hard sell，但係我自己覺得真係事實嚟嘅，即係封面又正，即係內容又唔錯，咁譯者有一定嘅水平咁樣。我最尾 call 大家 to action 咧，就係我諗到啊，因為我哋啱啱講到話宣傳困難啊嘛，冇咗16號之後，咁其實口碑宣傳係最重要嘅，即係唔係話你
睇 FB 俾個廣告嘅 post 你，咁點樣打 YouTube 打俾你嗰啲，其實都係次要。最好嘅咧係朋友之間嘅宣傳。咁所以如果大家有幸睇到我哋嘅 post，聽到我哋嘅節目，你要確定咗自己係覺得呢本書都有興趣嘅，即係你覺得都係一本應該會依照我哋以前出嘅嘢，我哋介紹嘅嘢係一本好書嚟嘅。咁我哋真係十分歡迎大家去同翻你覺得有興趣嘅人講。咁啊，呢種口碑係最直接，同埋功能係最大嘅。係，同埋呢個先係符合澳門現實嘅行銷方式嚟嘅。老實講，即係大家就可以同身邊人講，喂，有呢本書喎，咁樣大家就可以。咁我哋今集就到呢度啦，因為之後有一集專門就講呢本書。呢本書點解？其實我開始我睇嗰個只不過係初譯嚟嘅，即係其實前面一部分好簡單，就已經係好打中我，回答咗我好多以前想知道嘅嘢，同埋勾起咗其他好有趣嘅其他嘅故事。咁所有連結提醒多次都已經放喺個 show notes 資訊欄嗰度，咁啊供大家參考。今集就到呢度先，同大家講聲拜拜，拜拜，拜拜，下集見。